歡迎翻嚟呢個體育世界。好啦，翻嚟，歡迎翻嚟呢個體育本周球壇精選背向鏡頭，呢個就係梁德賢小姐，呢個係郭德順先生。而家鏡頭嚟到呢邊，面向鏡頭嘅係郭德順先生、梁德賢小姐嘅，背向鏡頭咧就係雷彩 B 同埋黃啟慧師傅。係。頭先咧有啲咩趣事發生啊？頭先睇住個波點樣？哇！好燒雲咁樣樣。好燒雲啊！好彩唔係中眼球嘅。幾時嚟咁噶咯？哇！呢個格仔人啊！呢個唔見得光啊！呢個。好打波。好打波。由於個鏡頭像素問題咧，係見唔到個羽毛球去咗邊嘅。梁小姐好無奈，亦都好唏噓咁。嗱嚟啦！大小姐發球啊！一打。豬年啊！波波有豬鼻嘅，大家細心啲睇下。係啊。Ruby 姐嗰個嘴巴。個嘴巴係一開唔到波咧，就變咗做豬鼻。即係點？係咪？豬年有豬鼻啊！真係。哇！睇下豬螺有啊，成個。哦，咁啊，龍躉豪華段，3000幾蚊兩隻一隻嗰啲咧，冇錯。着牛仔褲打羽毛球嘅第一。阿信搞人啊！阿信。